朝早就出發。今日咧天都未光咧，我哋就又係出咗門口啦。咁今日點解咁早出門口呢？就因為今日我哋就要去另外一個縣外援縣。咁由高雄去外援縣咧，我哋想要去住嘅地方咧，嗰度就要大約2.5小時嘅車程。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搭一朝早6點呢一班車咧，就去外援縣啦。喺我保眠嘅时间咧，就同大家简单介绍下外援县先。外援县嘅古名咧叫伊予，位于四国嘅西北面，面积超过5600平方公里，系四国当中面积第二大嘅县。外援县咧主要分三个区域：东予、中予同南予。而我哋咧只会短短咁逗留喺外援县2日1夜，所以我哋大部分嘅行程咧都安排喺外援县嘅最大嘅城市松山市。咁我哋决定呢一次旅行嚟四国咧，亦都系因为呢度一个景点。外援县咧亦都有金骨王国嘅称号，盛产墨金。咁同我哋平时食开嘅橙同金有咩分别呢？其实我都唔系好食粉，不过我要同大家讲，我系唔中意食橙，但系中意食金嘅。咁大约2小時咧就到 JR 松山站，出站之后咧就穿过站前嘅地下隧道再转车。向市内电车伊予铁道的出口，市内电车均一格160N 嘅，虽然有5条路线咁多，但系跟住啲颜色嚟搭车就冇问题。而我哋今晚住嘅旅馆咧系位于道后温泉嗰边，但我哋就唔搭呢格电车，而系搭后面呢一格少爷列车。之前讲过啦，四国铁路周游券咧系唔包少爷列车嘅。所以我哋咧就同票务员买咗2張2日券，当中包括一程少爷列车、一次高岛屋嘅摩天轮，同埋来回松山城嘅券。但唔一定咁好彩咧，即场有位，所以咧可以喺 JR 松山站入边嘅观光案内所度买定先。而今日同我哋一齐搭车嘅有呢一班好得意嘅小朋友，亦都因为佢哋咧呢一程车系我哋成个四国之旅里边最开心嘅回忆。听得出佢哋唱紧咩歌呢？之后票务员就入嚟俾每个小朋友咧大帽同埋影相。我隔篱呢个男仔咧劲鬼嘛，突然间同女同学示爱啊！最后咧，佢哋就喺大街道度落车。少爷列车咧系日本名作家夏目漱石嘅小说《少爷》里面出现过，被形容为好似火柴盒咁嘅火车，所以咧就有呢个名啦。少爷列车咧曾经喺1888年至1965年行驶，再喺2001年嘅10月恢复行驶，但就由蒸汽火车咧改成而家嘅柴油引擎。少爷列车咧会行2条路线嘅，星期六日同埋假期咧班次都会多啲。想搭嘅话咧，就可以上官网度睇下。到总站之后咧，就唔会即刻出车站，因为去车站咧可以欣赏到难得嘅人力段车头啊。如果遇唔到少爷列车嘅话咧，道后温泉站隔篱咧都有一架少爷列车系俾大家影相嘅。
咁出站之后咧，就首先穿过道后温泉商店街，去旅馆嗰度放低行李，然后咧就再翻商店街行下。道后温泉商店街咧，连接住道后温泉本馆同道后温泉车站，系一条长大约250米嘅 L 型圆顶拱廊商店街，有大约60间铺头。最早嗰间咧，7点钟就开门啦。呢款蛋糕咧都系道后温泉嘅名物嚟噶。商店街咧有非常之多麦金味嘅产品，咁我哋咧就首先试下麦金大福，非常之多汁，不过阵味咧我就麻麻地啦。成个橙喺入边，行到尾咧就会见到道后温泉本馆啦。而我哋今次旅行嚟四国嘅主要原因咧，就系因为道后温泉。因为道后温泉原定就会在2017年的秋季开始进行最少7年的局部维修，不过最新的安排咧会系2019年的1月之后才开始。咁我哋今日就不会浸温泉住，首先咧就去食饭先。咁我一早咧就拣定咗呢一间寿司马路，本店咧就位于大街道，道后店咧就喺2005年先开业，可以一边欣赏道后温泉一边食饭。呢度制作嘅鲷鱼饭同埋松山市乡土料理松山炸咧都非常之出名，所以咧我就点咗呢两样嘢啦。爱媛县养殖嘅鲷鱼咧收获量系日本第一，亦都有两种好出名嘅风味，御和岛鲷鱼同埋北条鲷鱼。简单嚟分咧，即系生同熟嘅分别。而呢次旅行咧，总共食咗3次嘅鲷鱼饭。呢度嘅鲷鱼饭咧系好味嘅，不过咧就系最普通嘅嗰一餐。咁我哋拣嘅御和岛鲷鱼食法咧，就系将鲷鱼刺身放喺饭上边，再淋上蛋同埋豉油捞匀嘅汁一齐食。松山炸咧就系松山地区喺喜宴或者招呼客人嘅时候用嚟招待嘅杂锦寿司饭，所用嘅菜咧就加入咗用濑户内海嘅小鱼做成嘅高汤，仲有大量嚟自濑户内海嘅海鲜铺喺饭上面。虽然啲海鲜咧系好鲜甜嘅，不过咧我哋就食唔惯海鲜全熟嘅寿司饭。呢个 set 咧仲有一碗好好味嘅五色素面。五色素面咧，亦都系松山嘅美食之一嚟噶。食完午餐咧，就行翻去车站。一上车站对面放新园嘅少爷机关钟。少爷机关钟咧，系为咗纪念道后温泉本馆100周年，喺1994年咧模仿道后温泉本馆嘅震怒阁所建。每日喺指定时间咧都会播放音乐，而小说少爷里边嘅人物咧，亦都会随住音乐出现。而家就睇住少少先啦。唔想企喺度欣赏嘅话咧，都可以喺隔篱嘅竹筐一路浸脚，一路休息咁欣赏。后咧，我哋就去一个原本冇谂过去嘅景点——道后公园，亦即系汤竹城迹。因为头先搭车经过嗰阵咧，见到呢度嘅红叶开得好靓啊！汤竹城咧系由南北时代至到战国时代，大约250年间咧，由伊予国守护官河野氏所居住嘅城堡。由于汤竹城咧系日本中世纪嘅建筑，所以咧就唔似平时所见嘅城堡会有天守同埋石墙。汤竹城迹咧喺1988年开始进行发掘嘅调查，因为呢度完整咁保留咗护城河等等嘅遗迹，而中世纪嘅城迹咧亦都系非常之宝贵罕见。加上呢度咧利用咗日本传统技术进行修复，而有一个好高嘅评价，所以咧喺2002年就成为国家指定古迹。
之后呢更加被选为日本一百名城和日本历史公园一百选。而来这里呢一定要去最高的展望台，可以360度地欣赏松山市。就行另外一条路落翻去，会去到公园嘅南面。呢度咧会有两间无家屋敷同埋资料馆，展示咗好多嘅调查成果。参观完咧，可以话系令我大开眼界。仔细嘅研究同埋好多嘅出土遗物，同以往我哋所参观过嘅城嗰啲展览品咧系好唔同嘅。加上咧，睇得出公园入边嘅花草树木都经过悉心嘅栽种同埋修剪，真心推介大家咧用个零钟头嘅时间嚟呢度散下步，特别系樱花同埋红叶嘅季节啊！行完咧就差唔多时间翻去车站啦。如果想搭少爷列车翻去 JR 松山站嘅话咧，可以喺呢度买飞。咁我哋咧就搭普通嘅电车翻去 JR 松山站，准备去一个好期待嘅地方啊！